今日咧想講一個腎病嘅議題，而今日特別咧，我係揾咗兩條比較高 view 數嘅一啲嘅 YouTube 同大家去講。第一條片咧就係開電視嘅一個健康關注組，咁佢個題目咧係講緊五大傷腎食物。咁其實成個節目20零分鐘咧，好少提及咧呢五大食物究竟點解傷腎。咁佢就列出咗即係一個誒 list 啦，就講譬如珍珠奶茶啊，或者係四寶飯啊呢一啲咧係屬於叫傷腎啊，但係其實成個節目咧就好少提及嘅。咁節目裡面有啲咩人咧？我哋去講解下啦。咁同時咧，亦都會對比翻另一個好出名嘅 YouTuber 係營養師媽媽 Priscilla。咁佢亦都係有大概40分鐘度咧去講解，就話腎功能就唔好食啲咩啊，或者係下降有咩原因啊等等啦。咁同大家去講下嘅。咁啊，我哋咧都去睇翻，我做咗一個表咧，係俾大家參考嘅。咁喺開電視嗰個節目裏面咧，就主要有兩個嘉賓啦，一個就係腎科嘅專科黃醫生，另一個咧就係我哋都比較多人認識嘅專輯，就係一個叫做歐善儀，佢係註冊運動營養學家嚟嘅。咁啊，成條片裏面咧，咁如果係歐善儀嗰度咧，佢主要咧都係講緊啲食物裡面嘅鈉質對人嗰個健康嘅影響，咁就比較沉悶啊，即係都係一啲我哋平時讀營養學會提及，即係話世衛組織規定每日攝取鈉幾多毫克，糖幾多毫克，每100克嘅乜嘢食物裡面有幾多毫克嘅鈉等等等等，嘟嘟嘟嘟嘟，咁佢都主要係講話要控制嗰個鈉質嘅攝取啊，同埋都會係即係講翻鹽分令到佢血壓高而影響到嗰個腎病嘅問題啦。咁反而咧，專科醫生就提及咧話唔會單一嘅食物咧，譬如話你高鹽高糖咧，直接就影響到腎病嘅。咁呢個係好少發生，基本上係唔會發生嘅。而比較多我哋認知咧，係有接近一半咧係嚟自糖尿病嘅病人係有腎病嘅情況。咁呢個我哋都比較認識係多啲呢一方面啦。咁所以佢就講到，原來如果係家族有家族史啊，你基因上可能都有呢個potential 啊，或者已經有糖尿病、高血壓等等咧，再加上佢哋平時嘅飲食習慣隨便食嘅時候，咁咩叫隨便食？即係你唔刻意去話勁低鹽啊、勁低糖嘅情況下咧，其實慢性咁樣咧，咁嗰個血壓、血糖啊，就會係同埋尿酸高等等呢一啲咧，就會破壞個腎臟嘅。咁所以其實咧，主要就係我喺我自己做嘅 case 裏面咧，我都係針對翻佢係本身有一啲慢性病比較多，真係喺一半睇到係糖尿病，然後咧就係血壓高嘅朋友，所以我哋去建議佢哋飲食咧，係應該針對翻佢原有嗰個嘅慢性病，即係我哋講緊嘅而家講新陳代謝綜合症啦。而解決到嘅話咧，就可以避免到甚至有機會逆轉到佢個腎功能。咁我稍後咧都會有時間嘅分享一個我自己親自做嘅 case 咧，點樣令到佢喺佢嗰個腎衰竭嘅第3期係啱啱跌落唔合格，去到僅僅合格叫第2期嗰度啦，係啊，救翻呢個後生仔。咁喺黃醫生都有提及，就係都比較多係講翻喺藥物控制點樣去幫到，因為始終佢係醫生啦，喺個藥物上面點樣幫到啦。咁佢就少提及話應該食乜嘢同唔食乜嘢嘅。咁有一個 point 我覺得都係學到嘢嘅，就係佢會睇翻原來有一啲病人嚟到咧，佢再去即係了解咧，佢嗰個尿酸好高啊。咁係嚟自咧，佢原來成日食一啲消炎止痛藥，原來消炎止痛藥咧，某啲啦，某啲會，某啲唔會啦。咁醫生就輕輕有賴過，冇詳細講嘅，係傷腎嘅。咁佢就建議佢你要停咗呢類消炎止痛藥啦。咁佢停咗之後，就令到嗰個尿酸降，從而咧令到佢個肌酐咧都會
落翻嚟啦，咁就個蛋白尿咧就隨之都會落翻。咁所以佢就喺個節目後邊咧比較多咧係講佢嘅專業嘅認知咧，喺一啲嘅叫做排糖丸啊，或者係控制血壓、血糖嘅初期嘅藥咧，點樣幫佢控制到，繼而令到佢減低腎病嗰個風險咯。咁好啦，咁第二段咧就係我哋即係都好多人認識嘅營養媽媽啦，阿 Priscilla 啦，咁佢條片係再長啲嘅，係 double 嘅40分鐘。咁佢裏面咧個標題咧係講飲食上有咩注意嘅，係啦。咁其實咧亦都係冇特別講話要食啲咩啦，咁都係講緊常常都聽嘅低糖啦、低鹽啊呢一啲。咁但係其實佢都有一啲地方，我都覺得可以參考多啲資訊嘅。頭先我提及我處理一個 case 咧，就係佢個腎小球過濾咧 GFR 咧個數字咧係靚仔咗嘅，咁係本身佢係得50幾嘅，後尾佢可以係挨喺個合格嗰個位咯，大概係用咗1年時間啦。咁阿 Priscilla 咧有提及咧，呢啲腎小球過濾嘅數字咧，佢係分別咧喺唔同腎衰竭嘅階段，咁就可以睇翻你而家你去 body check 嘅時候，你去驗腎小球，我自己讀叫腎小球過濾，佢就叫腎絲球過濾，其實都係一樣嘢嚟嘅。喺邊個階段咧，你就可以對應翻。其實上網係揾得到咯。咁佢都係提及血壓高血糖高都係加速腎功能衰竭，呢個都係大腦應該知嘅。即係我哋會認為呢一啲係常識，不過原來往往都好多朋友係唔知道呢一樣嘢嘅。喺第1至3個階段咧，係冇明顯嘅病徵啦，佢有提及到啦。咁係呢個都係黃醫生有講到，咁我自己去跟進嘅時候，亦都喺個片裏面，我幫呢個年輕人去逆轉翻啦，叫做都係有講到就係因為完全冇病徵，如果唔係佢 body check 咧，係真係唔知道嘅。咁佢之後Priscilla 亦都有一啲數據講啦，不過個數據真係比較舊，佢條片3年前，但係佢個數據係10年前，2016年香港末期腎衰竭個比例，咁就係所講啦，糖尿係佔咗一半嘅血壓有11%，即係話喺裡面咧最末期腎衰竭咧一半嘅人就係因為糖尿，所以你諗下糖尿幾咁高嘅比率嚇，佢講緊咧係1/3糖尿咧就有慢性嘅腎衰竭嘅，非常之恐怖。所以糖尿真係可以控制得好嘅，我哋做好多呢啲 case，所以鼓勵大家，你有糖尿千祈唔好覺得我食藥就搞掂，其實你係可以逆轉嘅，分分鐘你係可以改善到醫生同你講，哦，你已經唔需要再食藥啦，都唔奇嘅，真好多呢啲例子，都係講緊你點樣去改善飲食習慣啦。咁但係講緊飲食習慣係咪我哋咁短嘅時間裡面可以講到俾大家知我應該食咩，應該唔食咩，或者你個餐單應該係點，俾個餐單你去跟咧？又唔係喎。如果你完全冇認知嘅情況，因為每個人生活習慣唔同，或者你食嘢喜好都唔同。一定要係相當嘅認知嘅情況下，自己點為自己去配搭一個啱自己口味嘅飲食。而 Priscilla 咧就認為咧係要揾營養師去幫佢計數嘅。咁我就一半贊成，一半唔完全贊成啦。其實真係話係咪你同佢計佢就會跟咧？係咪個個都咁乖咧？我反而覺得係同佢傾偈去了解佢嘅飲食習慣口味，幫佢度身而進行一啲教育，俾佢知道你中意食呢樣，但係原來呢樣嘢會有呢個後果喎。我自己跟嘅 case 比較多咧，其實亦都而家好多真係無論係研究上又好，或者你睇 YouTube 睇到好爭議性嘅，究竟食唔食蛋白質？咁我做嘅 case 反而係鼓勵佢哋要有足夠蛋白質，因為佢哋如果講緊糖尿或者血壓高嗰班人，特別糖尿嗰班啦，其實佢哋唔食蛋白質食咩咧？你估佢真係咁乖同你食蔬菜水果咩？佢食好大量嘅碳水化合物，係多到根本你身體唔需要咁多，繼而就會變脂肪同脂肪肝。而脂肪肝咧係
大多數啦，唔可以全部啦，真係大多數都係有糖尿病。就算係嗰刻冇咧，其實紮戒啦，所謂紮戒咧，咁唔同嘅機構咧都有唔同嘅標準，有啲係放寬咗，我唔知點解會放寬咗少少啦。其實係已經係等於糖尿，即係話你食咁多碳水化合物嘅話，就會引申呢一啲嘅情況，然後就代謝綜合症啊呢一啲啦。咁你唔食蛋白質，你話唔好食咁多，咁你叫佢食咩咧？佢會肚餓噶嘛。咁所以呢一個我就覺得唔會係限制蛋白質嘅攝取，反而係相對應該係足夠。咁咩叫足夠咧？咁今日就唔會夠時間去講，但係傾向係喺佢嘅體重，我認為係最少1 gram 咯。咁但係佢自己認為咧，就係1至3階段咧係控制0.6至0.8 gram 嘅蛋白質攝取嘅。咁我講緊幫個後生仔去改善咧，佢係最少1 gram 嘅。咁可能唔同嘅年齡層或者係情況唔同，咁但係我自己傾向係覺得嗰個蛋白質攝取係唔可以過低咯。咁亦都接觸過啲 case 係佢反而增加個蛋白質攝取，佢個再加埋有維他命 B 嘅幫助，俾佢做一啲嘅轉化咧，代謝轉化提升咗之後咧，佢嘅蛋白譜係少咗咯。佢話翻俾我聽，係啊，咁所以呢一度呢個表，基本上咧我都係總結咗佢40分鐘嘅片裡面嘅資訊啦。咁其實都 appreciate 嘅，佢哋唔同嘅專業層面都係好好咁，但係我自己都有我自己實際嘅經驗 on top 俾大家去知道啦。咁希望下次再多啲好同大家分享。嚟到呢度，拜拜。